神農爺爺，我返嚟啦！我想學多啲有關中醫藥嘅新知識啊！你返嚟啦，我哋開始今日記中醫藥知識小課堂啦。神農爺爺，我肩頸好緊，仲有少少鼻塞，刮痧得唔得？得啊，刮痧好有用，疏通經絡，排濕驅寒，仲能緩解酸痛，驅走輕微感冒。久坐攰咗刮下都得，嚟試一下。哇，好舒服！原來刮痧仲可以解疲勞、通鼻塞，真係太好啦！我以後日日刮，無論久坐、熬夜，都靠佢養生，就唔會唔舒服啦。咪住，刮太頻繁好傷身，會損皮膚，耗正氣，反而會周身無力噶。刮痧係養生，唔係越多越好，要等沙印退晒，身體修復好先再刮。我明白啦，原來過度刮痧會傷身，要適量先得。小龍，記住適度養生，身體先至越嚟越健壯噶。知啦，神農爺爺，我以後一定適量刮痧，好好養生。